聽到，唔好意思啊，因為咧今日比較遲開播，點樣啊？分享下你嘅故仔啊！我今日連嚟咧就想同你講下我嘅情況啊，我想你幫我分析下，我下一步應該點樣做先好？你到底咩狀況啊？因為我之前有過2段婚姻，我依家就準備入第3段婚姻啦。但係咧，因為之前2段婚姻搞到我一啲安全感都冇啊，所以咧就因為之前嘅婚姻，所以導致我同我依家男朋友有咗誤會啊，你知唔知啊？你咩事啊？你3分啊？你今年幾大啊？3分。我今年35歲。35歲你就3分喎？哎呀，咁邊個都有追求幸福嘅權利㗎，係咪啊，小燕姐姐？你35歲你3分啊？你講啊，你講。係咁嘅，咁我頭婚嗰時有2個仔，2婚嗰時就有1個女，咁佢哋都係我前夫嗰度養，都唔使我出撫養費㗎嘛，所以咧我呢個男朋友娶咗我，係咪等於娶咗一個黃花大閨女啊？係咪咁講啊？你話你娶咗你，等於娶咗一個黃花大閨女啊？係啊，你唔覺得係咁咩？你講啊，咁繼續講。就係咧，我依家同我呢個男朋友一齊都7個月啊，差唔多哦。咁6月份嗰時我就發現我有咗 BB 啦。咁我呢個你嗰度好嘈啊！唔好意思，樓下嗰啲靚女仔有啲喺度嗌，唔好意思啊。你咩7個月啊？我話我同我依家呢個男朋友差唔多7個月啊，一齊。咁6月份嗰時我就發現我自己有咗 BB 嘛。6月份嘅時候7，咁你成個幾2個月？係啊。咁我男朋友咧，佢都係離異嘅，帶住個仔啊嘛。你話呢件係咪一個喜事嚟㗎？咁我依家係有咗小朋友，你話係咪好有喜事啊？係咪啊？係喜事啊！咁我咧覺得佢條件都可以啊，係咪啊？有車有樓仔，仲有少少存款。雖然咧我男朋友係打工嘅，佢工資都有萬幾蚊個月啊，但係咧佢而家就係唔肯同我結婚啊！咁點解咧？佢就懷疑我同之前嘅男朋友有路咯。之前仲有男朋友你？係啊，我同佢之前係有個男朋友㗎。咁即係話咧，你有2個老公，分咗手，然之後再交多個男朋友，然之後而家嗰個係第4個男朋友。係啊。咁都唔算多。咁係咯，有咩多啫？係咪啫？所以啊，我唔知點算啊，小燕姐姐。點解啊？佢唔肯同我結婚啊！你話點算啊？點解唔等同你結婚啊？唔等同你結婚，點解會同你有細佬哥啊？咁一齊有細路哥唔係好正常嘅咩？咁佢就因為睇咗條信息，佢就覺得我同之前個男朋友有路，佢就係懷疑我咯喺度啊！咩信息啊？咩信息啊？到底係咩狀況？不如你講晒成個故事出嚟先啦。我同你講啦，從頭到尾同你講啦，好冇？我之前嗰啲歷史你唔好要我煩得嚟先，姐姐。你講。我第1段婚姻嘛，即係我同我之前第1任老公就生咗2個仔，我一直喺屋企湊小朋友嘛。咁我呢個老公就喺外面打工。咁我講緊我以前嗰啲啊。我第1段歷史啊，第1段婚姻啊。第1段婚姻，你喺屋企湊仔，佢走咗去打工啊？係啊，佢出去打工，咁我喺屋企湊仔啊嘛。點知咧？咁我前夫呢個老母喎，佢就想同我爭小朋友咯，佢想湊咯，嗌我同我前夫去打工喎。佢想享福嘛，湊小朋友唔使做啊。佢想享福，你都得出嚟嘅。你繼續講，佢想享福，你覺得佢？梗係啦。即係平時佢係做嘢嘅，你帶細佬哥嘅。係啊。後尾我哋就因為呢件成日因為呢啲小事嘈嚟嘈去，咁咪我咪想同佢過咯。你覺得佢同你帶細佬哥，佢係想享福啊？梗係啦，嗰個老拳婆。咁你講下一個啊！你講下一個，你唔好講。好笑我啦，小姐姐。咁我第2個老公，咁我同佢離咗婚之後，我識咗我第2個老公啊嘛。後尾我當時
我識咗1個月之後我就有咗，唉，點鬼知我咁容易有嘅啫？你離咗婚幾耐識你個老公嘅第二個？我離咗半年之後就朋友介紹識咗我第2個老公。你離咗半年你就識過第2個老公啦？咁快？有咩快啫？姐姐幸福就要揸住噶嘛，唔俾佢走咗就冇下一家噶啦。咁當時我哋識咗1個月就有咗喎，係。你識咗1個月你就有咗啊？係啊，咁第2個月嘅時我就有咗 BB 咯。咁你都好好生養噶喎。係咯，唔係我點解第一份婚姻一下撥咗2個仔出嚟啫？好生。咁第二任老公又係好衰噶喎，咁我當時有咗 BB 快7個月啦。佢先帶我翻佢鄉下喎，就快得生佢先帶我翻去喎。點知佢屋企好窮噶。咁你識佢嘅時候，你唔知道佢冇錢噶？梗唔知啦，佢知啊，佢又講得佢屋企條件好啊嘛。咁我快生咯，佢先帶我翻去，我開始唔知道噶嘛。你知唔知啊？佢嗰度就係一棟嗰啲紅磚屋啊，冇裝修嗰種啊，得3層。1層佢係老豆老母住，第2層就大伯住，第3層就我哋住。咁條件都唔差，姐姐有3層樓。有乜嘢啊？你未聽我講晒先，姐姐。咁嗰時佢啊就畀咗6萬蚊你噶嘛，連酒席都唔捨得擺啊，都唔知係咪嫌我2婚啦，仲係嫌我未婚先又見唔到人，見唔得光啫。唉，總之就我入佢屋企係冇擺酒噶。咁佢畀咗6萬蚊你都可以啊，姐姐，你都諗住人哋擺酒啊？咁唔係啊，咁都係話埋都係結婚啦，結1次婚啦，係咪啊？一啲誠意都冇，酒都唔擺過嗬。咁我心諗，咁我都得生啦，唉，算啦，我唔同佢計啦。咁我生咗個女啊嘛，我係一個湊女，佢每個月就畀積稅咁多我。畀幾多啊？就畀3500蚊我喎，你話咁少，佢成萬幾蚊一個月畀3500蚊我喎。你話我點夠用啊？係咪啊？仲過分啊佢啊，仲瞞住我偷偷每個月畀500蚊佢老豆老母喎。佢畀500蚊佢老豆老母都好正常啊，姐姐啊。正咩事啊？佢老豆老母好後生㗎，食得行得做得，仲搵得錢啊，仲使我哋畀咩？佢應該幫補我同我啲女啊，係咪咁講啊？你仲要諗住佢幫補你啊？你覺得佢畀咗500蚊佢啊，唔應該咯喎？咁唔係啊，咁我老公畀積稅咁多啲我，佢應該畀多啲我啊，唔使畀佢老豆老母得啦。而且我喺佢屋企，應該佢老豆老母幫襯下我哋，幫我哋減輕啲負擔。你話係咪先，姐姐？咁啊，咁你睇下直播間有幾多個老人家咧肯講呢個問題啦？唉，反正我哋就因為呢啲小事，成日都嘈咯，嘈交咯。唉，我覺得好。係咪嘈我都心都攰晒，我覺得呢頭家都真係冇辦法踎落去啦。我都覺得好攰啊！我聽到你講嘢。我覺得我都好攰啊！聽住。你知唔知啊？我大伯啊，1分紙都冇得俾啊！喺屋企嗰度食嘢嗰度住，一家人我哋未分家噶。憑乜嘢我老公就要1個月俾500蚊佢2個老嘢啫？係咪咁講啊？咁呢個咧都係你老公揾嘅錢，你老公中意畀邊個咪畀邊個咯。咁我老公嘅錢都係我嘅錢噶嘛，咁我都想佢畀多啲我用噶。咁你3500蚊仲唔夠用咩？梗係唔夠啦，3500蚊積稅咁多啲，佢成萬幾蚊，佢應該留翻1000蚊，佢自己其他畀我。咁都得，咁結果咧，咁其實咁佢就唔肯啊嘛，所以我哋因為呢啲小事成日嘈咯。多謝用戶448，咁你出去做嘢咪得咯。咁我要湊女啊嘛。咁你個女大啲多，你可以出去做嘢噶嘛。如果你覺得唔夠使嘅，咁你有家婆噶嘛。所以啦，小燕姐姐，我嗰時好迷茫好煩，我咪喺抖音搵個人傾訴下我啲心事咯。咁我就識咗一個男人，我哋平時就係傾一啲家常。咁後尾我哋傾得埋之後，我係深入了解到呢個男人喺順德開間加工廠噶。順德開加工廠。係啊。
咁我哋視頻都見過面，而且好有緣分，係知唔知小燕姐姐？多謝我的女兒嚇。你話網絡咁大係咪啊？我哋大家仲係老鄉喎，你話係咪？老鄉背後係乜嘢嘅咧？繼續講。多謝棉花糖，多謝晒。咁佢自己做老細啊嘛，係咪？佢咪同我講，嗌我過去幫下佢咯，做佢左右手咯。左右手啊？你咩學歷㗎？過去幫佢打工就係幫佢做左右手。咁你啱先都講啦，我都聽你啱先都講，可以出去自己做嘢揾錢啊嘛，係咪？咁我後尾我咪有呢個諗法咯，我就俾咗個女我家婆湊，我就過咗順德揾呢個男人，我就做佢左右手。點做啊？就係做佢助理咯。咁我都係大專畢業噶嘛。而家唔係大專㗎。梗係大專㗎啦，我大學生嚟㗎。你真定係假㗎？梗係真啊！堅過乜嘢啊？你咪流啊！哦，你大專畢業生啊？係啊，你知唔知啊？咁我過咗去3個月啫，同佢相處，呢個男人啊就愛上咗我，對我可以講係蒙追咩打嗰種啊！我唔記得嗰詞點講。你唔係啊？你大專生你都唔知得窮追猛打。哎呀，一下太急啦，同你講到。佢窮追啫，但係佢猛打你喎。佢就係咁追我啊，所以我又有好感咯。佢對我又好，係咪啊？比我嗰個四個老公好好多倍啦。咁我後尾我咪接受咗佢，我哋就發生咗關係啦。咁快啊？咩唔係好快啊？我同佢一齊都2年啦，喺佢身邊做佢左右手啊，有咩快啫？你啱先話俾我知3個月你就俾佢契咗咯喎。邊隻係上一家唔係呢個啊？阿小姐姐，第二一家，你究竟幾多家㗎？死啦！哎呀，死咯！你多謝光榮啊！你真係食懵咗啊！佢話我食懵咗喎。唉，靚女啊真係。咁你係俾佢溪鳩窒咗係咪？俾嗰個靚仔。咁男歡女愛，咁咪好正常嘅咩？咁我老公又唔喺身邊，係咪啊？佢對我又好。咁結果咧？佢當時就經常同我講，嗌我同我老公離婚咯。經常嗌你啊？咁佢真係單身嘅嗰隻嘢，嗰隻裸仔。係啊，佢係單身㗎。咁我都唔係做小三嘅人嚟㗎，係咪啫？咁我唔聽得出喎，姐姐，呢啲嘢好難講㗎，係咪先啊？後尾佢咪同我講咯，話我老公對我又唔好，事實又唔好啊嘛，係咪啊？咁唔係唔好啫，佢俾3500蚊個月你，佢俾500蚊嘅老豆，你咁樣都話唔好，咁樣點先叫好啊？佢萬幾蚊一個月啊，小燕姐姐，佢攞嗰錢去邊度？去溝女啊？你覺得佢係咪去溝女啊？咁可能你俾唔到安全感佢咧，係咪啊，姐姐仔？如果佢俾得到安全感佢嘅，佢覺得你係一個咧可以共度餘生、可以儲住錢嘅人，佢會即刻俾晒你嘅啫。我覺得佢仲加俾唔到安全感我啊！出糧出萬幾蚊，俾個3500蚊我喎，我都話啦，俾8000到9000蚊俾我就有安全感啦。咁啲錢唔係話靠一個人噶嘛，你可以賺翻嚟噶嘛，靠自己能力。咁而嗰個老細能夠俾幾多錢你？我去就幫佢打理下左右手都1萬起步啊，仲未算其他逢年過節又有禮物收啊，又出去食飯嗰啲啊。咁呢啲咧唔係拉佢打工而得嚟嘅，姐姐你自己要諗清楚。呢啲錢咧唔係打工而得嚟嘅，呢啲錢係攞嚟做乜而得嚟噶？咁實係真金白銀喺我手上，佢係對我好先俾啊！咁我同我呢個4個老公30個女啊，仲有冇咩安全感啊？真係啊！咁點樣先有安全感啊？你話點樣先有安全感？即係話咧，你覺得佢咁樣俾萬鳩幾蚊你，但係佢唔使負咩責任噶喎？佢跟住你，就算你係夾公仔咧，佢都唔使負咩責任噶喎。但係你老公要對你往後餘生負責任噶喎。你講就講往後餘生咧，鬼知咩？今日唔知聽日事啊！啲男人變身變得快過乜嘢啊？咁即係點啊？咁完之後咁點啊？咁即係話咧，你就同呢個男仔喺埋一齊？咁我咪同我老公離婚咗咯，我就唔同佢一齊啦。
你同佢離咗婚嚟，咁即係話呢個係你第三個老公嚟嘅咯？唔係第二個老公啊，依家係你第二個老公離咗婚，第三個嗰個係依家係第三個男朋友。啊，你而家講緊係第三個男朋友，咁呢個第三個男朋友點解分咗啊？咁咪係咯，我同我老公都離咗婚啦，係咪啊？咁離咗婚，我肯定係想同佢結婚，我先會離婚噶嘛。咁我咪同佢講咗好多次，我話我哋一齊啦，結婚啦。點知佢成日都好多理由噶喎，佢話又話工廠穩定先啦，又話時機未到啊，反正好多理由咁推脫。可能真係時機未到咧，可能真係未到情到濃時咧，或者真係未到計劃去結婚咧。咁我一個女人有幾多個2年3年青春俾你咁樣嘥嘅啫，係咪啫？咁我想同你一齊，我就係想同你結婚噶啦。咁你咩我咁多次咯，識我咁多次，仲未搞到情未濃啊！真係啊！即係你話搞鳩窒咗你咁多次，係咯，就係咁嘅意思啦。咁點先到從情到濃時啊？你話咧？咁如果係咁，我覺得佢當我係個玩具咯，踢嚟踢去咯，想要嗰時就嚟下，唔想要就踢開。咁咪我咪唉，我覺得佢係咯，佢都唔係有心同我一齊啊！我覺得咁啊，我同佢講分手啊！分手啊！咁點啊？然之後你又而家分手，我分手咗半年之後，我就識咗依家呢個男朋友嘛。哦，咁真係我啱先都講啦，小姐姐，我識咗呢個男朋友差唔多7個月，咁我上個月就發現咗有咗 BB 啊嘛，真係快喎！我都話我好生養，好生得噶啦，你又唔信？咁你都唔使咁快碰埋一齊噶，你識咗你同佢分開咗半年，你就識咗一個男仔，1個月你就有咗。咁都情到濃啦，我覺得啊。使唔使1個月就濃啊，姐姐？我呢個男朋友唔係上一個係1個月啫，我呢個係7個月啦，喺一齊啊。咁7個月你冇理由7個月先俾佢嗒噶喎。咁又係早就嗒咗啦。你老實講，你幾時嗒噶？其實咪2個月咯，咁耐過上次嗰個啊。咁快？快乜都錯啫，鍾意咪係咪一齊咯？大家成年人怕乜嘢啫？真係啊！咁我又係離異㗎，佢又係單身，你情我願，咁喺一齊唔係好正常嘅咩？係咪啊？唔係，咁我問你，咁呢個男仔結過婚未㗎？嗰個男仔啊？冇啊，冇結過婚嘅老男人嚟㗎。我笑柒死你咯，阿花糖。我覺得點解真係人哋咁好桃花面嘅？識一個又話情到濃時就要契，識一個又話情到濃時又要契，真係判骨都樹喎你女。咁鍾意咗咪喺埋一齊咯，係咪咁講啫？嗱，咁你自己你話畀我知你依家幾歲？35。仲同我同年嘅先。姐姐你自己諗諗啦。你未結婚係咪啊？我已婚㗎，全世界都知，我亦都唔會去隱瞞。哦。咁我想問你，點解你自己知道上一個我哋順德嘅一個老闆，你話人哋玩你點？作為一個女人，你點解會咁傻，而放棄一套家庭，有小朋友有成，去放棄一套家庭同埋嗰個男人，結果乜嘢都冇得出嚟啊？靚女，我先留住聽你講，你已婚啊？係啊。你先已婚啊？係啊。你個死我都準備4婚咯。你何來4婚啊？3婚都未結㗎，你女4婚，好意思講？你真係覺得結得婚多係好優秀係嘛？我想問你。咁都證明我有魅力先有男人鍾意㗎，係咪咁講先？你呢啲切過家禽啦，你女。公交車係人都上得落得。你就家禽咯。我話俾你知，做人有自愛啲，千萬唔好做公交車。我點冇自愛啫？
咁我追求自己嘅咩？你唔係追求自己嘅咩？你唔係追求幸福，你攞嚟話俾你知，你係追求嗰種快感。冇認真啦，我講笑㗎，靚姐，你真係啊！咁靚嘢係多人爭㗎啦，係咪啫？多謝兜兜杯麵，多謝晒你嘅保時捷，多謝晒。靚女，靚與唔靚，唔係話樣靚就得㗎啦，心靚都要美㗎。我心都好美啊，我又冇害過人，我覺得我心靈都好美啊。咁其實你想表達嘅係乜嘢嚟嘅，妹妹仔？我未同你講咯，就係上個月我咪發現我有咗，然後咧我男朋友我同佢講結婚嘛，佢話遲啲先，一直咁推託我。咁點知佢喺我手機度睇到我同之前我男朋友嘅聊天記錄喎。咁你點解仲要同佢聊天呢？你唔係話乜嘢嘅咩？你唔係同佢分開嘅咩？係啊，之前我哋嗰個男朋友咧就想同我喺埋一齊，喺埋翻一齊，就約我出去食飯。咁有説話都講啦，再見都係朋友，係咪咁講啊？你內你呢啲咪再見都係朋友，你呢啲嘅電波唔電過得閒打翻場友誼賽。靚姐，你等我講晒先啦，好冇？你咩姐就同你同年㗎，唔過你冇稱呼到我咁大得嘛？阿姨咁得咪？我頂你個仔啊！咁你我係阿姨，我型啊！咁你又咪一樣係阿姨？咁你聽我講晒先好冇啫？我聽。咁咪發現咗我同男朋友聊天記錄咯。咁因為我知男朋友想同我喺埋一齊，喺埋翻一齊嘛，就約我出去食飯。有話都講啦嚇，再見都係朋友嘛。咁我咪出去同佢食餐飯，我要同佢講清楚，分手就算啦。我唔會同佢再埋一齊。咁你咪講清楚分咗手嘅咧咩？點解你仲要就佢食咗餐飯再講多清楚啊？咁佢係咁約我，咁你再見都係朋友，咁見多次有咩所謂啫？係咪啫？咁後嚟咧，我有一次想問下你哋啦，一個分咗手嘅，佢不斷咁樣去約你出嚟，你會唔會出嚟先㗎？分手就分手，唔會。係咯，你自己又有 BB，你又自己又有男朋友，你唔驚住你男朋友介意嘅咩？如果係咁樣嘅話，就見下面食餐飯，又唔係做乜嘢，又唔會去308，你怕咩啫？咁會唔會？咁你繼續講，你繼續講埋佢先，如果咁樣。後尾我就係偷偷咁樣去同佢食餐飯。咁點解你要偷偷啊？唔講明正大啊？咁你知男人都會呷醋噶嘛？咁你都識講啦，係咪啫？咁既然係咁樣，你唔知聲俾你邊個聽？你聽我講晒啦，就係有一次我屋企嗰邊出咗啲事，我咪問呢個老細借咗1萬蚊咯，點知就俾我依家呢個男朋友發現咗。你攞咪住先。佢就我想問我想問你一樣嘢，你之前跟嗰啲老細都有萬幾蚊個月，你屋企出事要借1萬蚊，我相信如果你開聲嘅話，你依現任嘅男朋友都會借俾你1萬，又唔係10萬8萬。哎呀，阿姐姐，咁我同佢一齊先幾個月，即係客人問佢攞錢，咁人哋會覺得我好物質噶嘛，係咪啫？咁佢會覺得我貪圖佢銀紙同佢一齊㗎，你明唔明啫？我唔想咁樣。咁我之前係有萬幾蚊嗰個月，咁唔使食唔使用唔使着咩？咁我都要食食用着㗎，咁我都要消費㗎，係咪啊？咁邊有得剩啫？咁你知道女人有錢剩嘅咩？要幾多個月有錢剩㗎？你覺得啊？咁你有幾多錢啦？我話俾你知，咁你同我講你存咗幾多錢啦？我唔使同你講，我想話俾你知嘅一樣嘢，難怪你二婚個老公係唔俾錢你。你話佢萬幾蚊個月，佢自己留翻1000蚊剩低嘅俾你，俾你嘅仲有渣都冇得剩啊！唔俾你都已經咁樣做咯。佢就係唔夠愛我先唔俾我啫，所以我咪唔同佢一齊咯。大把男朋友，咁你現任，咁我想問你一句啊，你現任男朋友愛你嘅話，你1萬蚊佢絕對借俾你。我知道佢會借俾我，我唔想同佢開聲，明唔明白？我唔想。原來我話俾你知啊，喺小遠直播間好多個案例都係咁。你想知佢愛唔愛你，你問佢借錢，你就知道佢愛唔愛你啦。咁我先同佢幾個月，我唔想一齊。哎呀，咪話幾個月啦，2個月啊，已經一問佢借已經代表愛你啦，仲7個月，仲要有埋肚都仲話愛唔愛你喎。我唔想我男朋友覺得我係好物質，一同佢一齊或者係有咗 BB 就講，佢問佢攞錢，你明唔明啊？你要明白，
唔係覺得你物唔物質，你事實就係物質。有啲嘢唔使覺得嘅。你唔物質，你唔物質，我就唔信啦。我一直以嚟都冇話自己唔物質嘅喎，認自己物質嘅喎。就係咯。咁我話俾你知，我有困難我都會問我老公攞噶啦。咁使咩話下會問其他人借，仲要問前任，仲要偷掟煲唔掟過得閒打友誼賽啊就。咁如果係嗰個男人都好窮，你要唔要啊？你真係啊！原來大家真心喺埋一齊窮，咁咪大家嗌咯。你想飛上枝頭變鳳凰，你有冇情緒價值輸出啊？我梗係有啦，唔係我咁多男人追住嚟追我咩？真係啊！窮追猛打啊嘛，你自己講嘅。一個大學生連咁嘅四字成語都話唔識嘅。唔係唔識，我係同小月姐姐講得太急，一下諗唔起身，唔係唔識。大專生啊！你好啊 Fanny 姐姐，你連上嚟點樣㗎？喂？你老公係咪話你啊？邊個？我話棉花糖啊。哦。係啊，佢話個姐姐傻啊。你先傻啊！喂，你好啊，阿婉啊，你好阿婉。喂，嗰啲人連上嚟都唔出聲嘅，咁奇怪嘅今日。喂，你好啊 Fanny。小瑩聽唔聽到啊？啊，聽到，點樣啊？我想問下個姐姐仔咧，你一共有過幾多個男人啊？4個咯。一共4個係嘛？係啊。咁你自己有冇做嘢㗎？有啊，我點解冇做嘢？我之前冇做嘢，後尾我出嚟做嘢啦嘛。之前第一任嗰時喺屋企湊小朋友啊，湊我仔啊。係啊，個男人都俾錢你使㗎係嘛？係啊。咁你第二任老公，我覺得佢俾得少咯，俾個3500蚊基數咁多啲，邊個死啫？即係你依家計下數，邊個男人俾得多就跟邊個係咪啊？咁好正常嘅啫，呢啲啊。我冇話唔正常，我邊話唔正常啫？我問你啫嘛。咁你依家個老公又俾得唔多，咁你點解要跟佢仲要同佢有埋肚咧？我唔係話俾得唔多，我係唔想出聲問佢攞。我意思係我哋先識幾個月，我唔想佢令到佢覺得我好物質，一喺埋一齊即刻佢問佢攞錢幫補外家咁嘅意思，我係唔想咁樣，知唔知？你依家個老公就問佢攞錢就驚住佢話你物質，咁你之前個男朋友親啲啊，抑或依家個老公親啲啊？但係依家呢個啊，依家佢未結過婚㗎，呢個男朋友啊，所以我唔咁咪咯。咁咪咯，我唔想佢覺得我好物質咯。有咗 BB 嚟綁架佢，覺得一有 BB 不停問我攞錢幫補外家，我唔想咁樣啊嘛，所以我寧願同人哋借，都唔想問佢攞。咁你借咗錢會唔會還㗎？即係你同之前嗰個借錢會唔會還啊？你係咪有錢借俾我啊？我梗係有得還啦。唔係，我問下啫，你唔使咁激動，係咪先？咁我有錢肯定還㗎啦，我點解唔還啫？係咯，咁你依家個老公都唔出聲問佢攞錢，係嘛？借啊，咁你係都借咯，咁你點解唔同依家個老公借咧？咁唔係物質啦，我同你借啫，你點解要同第二個借都唔同？你同依家呢個男朋友，你點開聲啊？借啊！咁點解同以前仲好啦？借話咁都話係男朋友啦，你話點借啫？咁點解以前嗰個又得咧？咁佢大把米啊！佢開廠啊嘛，咁我同佢借，佢又想A翻我喎。咁我同佢借，佢咪借俾我。咁即係話咧，你俾個信息人哋，人哋想 A 翻你，先至會借錢俾你。如果唔係嘅話，呢個世界上邊有無緣無故嘅愛嘅咧？我點解會貿貿然借咧？如果人哋唔中意我嘅，人哋點會借1萬蚊俾我咧？就算正常朋友咁容易借嘅咩？我想問下直播間朋友仔，你哋會唔會隨隨便便借1萬蚊俾人哋嘅咧？啊？
佢就係想溝翻我嘛，我唔受。咁咪就係咯，咁佢就係想溝翻你，所以佢借俾你。我哋唔係審翻嗰度，我哋傾偈嚇。咁問題係，如果你話我唔受溝嘅，佢會唔會借俾你咧？我同你斷絕關係嘅，我唔會有機會再俾你溪溝直過噶啦。咁我同佢講清楚啦，我哋即刻冇可能噶喎。咁冇可能，佢點會借俾你咧？咁好正常啊，係人都會啊，小圓姐姐，我覺得啊，好正常啊。我想問下直播間嘅朋友仔會唔會啊？如果你個前度問你借錢，你會唔會借俾佢啊？我想問你一句，咁如果佢借俾你，然之後到佢問你攞翻嗰時，你又俾唔到佢，你會點樣報答佢啊？我都講咗咯，我有錢會俾翻佢噶，我唔係話唔俾佢啊。咩叫有錢啊？你女，你搵萬幾蚊個月，你都冇錢剩，咩叫有錢先俾翻佢啊？咁冇錢就已經擘大隻髀行遠噶嘛？嘥氣有啲咧，人啫，真係啊！嘥氣咧，棉花糖佢同之前嗰個借根本冇諗住還，仲要係佢唔知借嗰陣時已經係有條件講咗啦。Fanny， 你要明白，佢就諗住問，即係之前嗰一對佢有意思，佢就諗住問佢借，佢日日都唔會再叫佢還。我想問下呢個朋友仔啊，我想問下一個男嘅，一個正常嘅啊，如果我係同個男朋友分咗手嘅，你會唔會啊？會唔會還啊？我問下一個人。啊喂啊，你好，我女兒呢個老豆，我問下你，你作為一個男仔，你40幾歲，你會唔會借錢俾你嘅前度啊？如果咧係冇咩希望嘅話，如果佢唔得絕症嘅話，我唔借呢啲錢嘅，唔借嘅係咪？咁你聽唔聽得到啊？如果俾你，你會唔會借啊？我想問下你 Fanny， 你嘅前度行嚟問你借錢，你會唔會借1萬蚊？如果佢唔得絕症嘅。除非我同佢仲有關係，或者仲想同佢一齊咯，否則我唔會借咯。或者呢兩個姐姐停一停先，等我講。你哋做咩咁嘅啫？咁樣話人嘅啫？呢個女嘅好，做咩咁絕情嘅啫？係咯，做咩咁樣話人嘅咧？係咯，你哋全部人都咁絕情噶，我都話我會還，我用人格擔保啦。冇啊！你冇聽佢哋講，你嘅三觀好正噶。係咪？係，終於有一個懂我嘅人啦。係啊，我太懂你啦，我好中意你呢種性格，太中意。咁咪留佢聯繫方式啦，你咁中意我。我使乜留聯繫方式啫？咁大個頭像喺度，你都唔識點？咁我等陣落去加你喎。你一陣先加我啦，依家未好加住啊！我依家同你講兩句先。哦，你講啊。嗱，我好中意你把聲啊！你把聲兩個字形容，馬塞，好舒服聽落去。馬塞啊！咩意思啊？好聽咯，男人都中意噶。你以呢種為榮，繼續去追多溝多兩個。我知啦，你哋想做我第5任男朋友啫。我想到你第10任、第5任太早啦。其實我唔知你講乜鬼。佢個三觀係嚴重出咗問題。呢個女人我可以講係冇得救嗰啲人。你先冇得救啊！你啊。我可以落啦。我就係一句說話啫。呢個女人冇得救。你呢啲冇得救噶。但係呢個女人把聲好熟，我聽落去好熟。但係呢個女人可以講係冇得救。佢以呢啲為榮噶。佢係無論任何一個男人黐埋去，佢都可以同人哋發生關係噶。冇得救，呢個女人絕對冇得救。我講嘅。呢個唔黐你，關你叉事，你落去啦。我揾小月姐姐，要咪揾你。係啊，我落去啦，我依家落去啦。阿老豆，你要明白，佢都仲覺得自己係好光榮嘅，佢依家3分，所以我咪喺度讚佢咯。佢嘅三觀係冇人及噶。我一聽佢把聲，我知噶。佢係即係點講咧？佢我都唔係你哋講嗰種隨便嘅人，咁我同我呢啲男朋友，我知道你唔係隨便嘅人，你隨便起你不是人，你先係不是人添。係，反正我聽你把聲，其實就已經冇得救啦，係咁啦。呢個叫我女兒線老豆嚇，其實你想點樣嘅啫？如果即係你覺得咧，佢唔想同你結婚，係因為咧佢誤會咗你，就係因為佢睇咗你嘅信息，因為佢咧睇到你借錢係咪？唔係，完全同呢啲完全冇關係。我係覺得佢同我係覺得佢太隨便，可以同啲男人發生關係太快啦。又講到自己幾容易，又講到自己幾好生，又幾好生。男人佢都係講嘅一句。
聽到弄事，咁就契家窒咗。佢係好隨便一個女人，我又唔隨便你，我好隨便，真係。你啱啱就想隨便我啦，我唔俾你隨便啫，其實我唔想俾你咁想隨便啫。你想多啦，靚仔。你又話我想做你第5個，你有咁嘅福氣先得㗎。係啊，我都唔需要啲咁嘅福氣，我都唔想有啲咁嘅福氣。係咁啦，我落去啦。係啊，我講笑嘅啫，你冇當真啦。我當咗真啦，我希望做你第5個得未？冇呢個福氣啊，真係啊。就係咯。其實我嚟真係冇問得救朱姐姐㗎，唔係同你哋講，唔係上嚟俾你哋乜嘢其實姐姐，㗎。我想問你，歸根到底，你依家想你問嘅係要解決咩事情？解開個誤會咯。就係咯，我就係點同我男朋友解釋呢個誤會咧？先姐姐，你幫咁你咪我話俾佢知呢個小朋友咧，我可以咧到時候生咗出嚟驗 DNA，只要你認定係我嘅。你出邊咁多男人中意你，咁呢個小朋友你應該點樣去解決咧？就係咁簡單。呢個小朋友就係你嘅。其實你自己依家係咪肯定係依家現任嘅先？如果係現任嘅，你就會好理直氣壯咁去同佢講。係咯，咁到底係咪佢咧？肯定係佢啊！咁你知啦，男人咁肯定係佢，但係佢都唔承認，係咪？佢都唔願意結婚，係咪？係啊，咁男咁如果係咁樣，你結婚有咩意義啊？咁男人嬲起身、下做起身就即係。我問你一個問題：如果明知呢個細佬哥係佢嘅，佢都唔同你結婚，咁嘅意義何在啊？咁你夾硬同佢結咗婚，你覺得會唔會幸福啊？會唔會衰過1婚、2婚同埋3婚嘅老公啊？咁依家佢咪誤會咗我，咪話唔肯同我結婚。咁如果佢咁樣都誤會嘅，佢認為你嘅人品係唔掂水嘅，喺佢心裏邊你都係一個人盡可夫嘅人嘅，咁點算呢？強扭嘅瓜甜唔甜啊？咁樣點解開啊？咁我點算啊？小姐姐，唔通你嗌我去夾咗佢啊？又話我唔嗌你夾，你有能力嘅你可以養，但係呢個男人咧，你都知道佢裏邊個心裏邊有條刺嚟，佢認定咧你係同上次嗰個男朋友咧係喺埋一齊嘅，佢認定你係有路嘅。小遠啊，佢其實個個男人都知道佢係咩人，點解佢話個個男人都唔肯同佢結婚呢？其實你唔好當人哋傻啦。唔係其實啲男人都係用軟質意啫。唔係唔同佢結婚，佢結過2次婚，第3次咧佢拍拖，咁佢等於第3次係出軌。咁呢一次咧佢唔係出軌嘅，結咗婚都要同你離婚，然之後就要想揾一個男人嚟再結婚。其實佢頭先都講得好清楚啦。我同佢哋嚟，其實就係為住錢去佢目的講得好清楚㗎，係啊，佢話邊個物質好嘅咪就揀邊個咯。其實我覺得你姐姐仔，你揾多幾個啦。係咪先？你起碼揾到10個，你咪追逐去比較邊個有錢，邊個肯為佢付出，然之後就會同邊個好。追逐唔到㗎，姐姐，點解追逐唔到咧？呢個世界上啊，有錢嘅人咧，全部都有。我哋個心要知足，我哋認定呢個，我哋就係呢個，而唔係話咧我冇邊界感㗎。你知唔知一個有錢人點解會有錢啊？因為佢好有思維，好有腦啊。其實你咁樣嘅目標嘅話，你不如揾多10個8個先再揀啦。你依家冇用㗎 Fanny，冇用㗎。你該遇到嘅人咧，係你人生嘅際遇。你該遇上嘅就遇上，你遇唔上嘅一直都遇唔上㗎。你明唔明？跟住我話俾你知啦，就算依家佢個魚肚入邊有嗰10條魚，佢養住嗰10條魚，佢都係覺得唔會滿足㗎，佢會不停咁去追逐㗎。係啊。其實會比較我就係想聽你俾啲意見我。我嘅意見就係話咧，如果佢唔願意嘅，你有能力嘅就養；你冇能力嘅，咁你自己決定啦。因為佢都唔願意啦，你夾硬要跟住佢，你覺得佢會唔會幫你啊？會唔會養你啊？會唔會俾得更加多嘢你啊？我覺得佢唔會咯。你覺得會唔會啊？好似我夾硬跟住你阿 Fanny，或者你阿棉花糖，或者我女兒的老豆，我問下你，我夾硬跟住你，你唔信呢個細佬哥係我嘅，就算係我係你嘅，即係我個細佬哥係你嘅嚇，我女兒的老豆。小遠啊，你三觀太正啦！好似頭先老豆話齋，佢其實三觀不正，佢同我哋個思維係唔一樣㗎。唔一樣都唔緊要，我只係咁講，我就問你嗱，你聽住啦，呢個男人嚟講，我問你，我有個3個老公，係咪？我唔講3個老公啦，我有個倒數第2嘅，我本來咧呢個男仔係信任我嘅，我哋溪溝實咗啦，我哋有咗 BB 啦，係咪？咁然之後你發現咧，我係問嗰個人借錢嘅，然之後咧佢出去食飯嘅，咁你有懷疑嘅，我有咗 BB 我就係唔要你，
就算你點解釋我都唔要你，咁我會唔會夾硬強求咧？我睇你個人嘅本質嘅啫，我乜都唔睇嘅。講句難聽嘅，如果呢件事係發生喺小婉嘅身上，你話如果係咩嘅話，我信你，我就會願意去做任何嘅做其他嗰啲嘢，我都願意做。問題係佢唔信你啊嘛，呢個男人佢唔信你啦，妹妹仔，佢唔信你啊，佢信你嘅佢就會同你喺埋一齊，佢會排除萬難噶，佢會乜嘢佢都唔會諗嘅，佢就係一個信字。問題佢而家唔信你，由始至終都唔信你。咁我知道點做啦，小姐姐。你知道就好啦。反正你又咁容易揾到男朋友嘅，又咁容易懷孕嘅，怕咩啫？唔好吊死一棵樹嗰度。我落去就加你啊！我女兒嘅老豆，我揾你做企主任。其實姐姐多謝晒，多謝晒。開玩笑嘅啫，唔好隨便加人嚇。結鬼婚咧，使咩結婚咧？我做你唔好結婚啦，姐姐仔結婚嚟做乜鬼咧？咪咯，結咗婚去排隊又麻煩，又要1個月冷靜期。係啊，又成日俾人哋懷疑，係咪啊？就係啊！出去同人哋去咩又俾人話做咩咧？唔係，其實姐姐真係㗎。我哋要學會知足啊！我哋想，即係我哋依家直播間嘅人都係三觀好正嘅，即係亦都想你去引進翻你一條正行翻一條路，即係對自己好啲，而唔係話去追逐任何一個男人嘅物質，俾到你嘅物質而去愛情。嗱，講最後嗰句，靚女，你其實你如果呢啲嘢都係真嘅，其實咧就希望你可以真係可以行翻正少少條路，唔好以呢啲為榮。其實呢啲講出嚟，其實唔係一種光榮嚟㗎，其實係好可恥㗎。係啊，好似你啱先想你話我二婚，其實我覺得我自己二婚即係都冇乜所謂，但係你喺度同我比較，你話你自己已經4婚點點點。